早前掀起嘅抹茶熱潮風魔全港少女，當然丁丁都係一個小小抹茶控啦。不過一般嘅抹茶甜品咧都唔平嘅喎，所以一連唔知幾多集喺呢度丁義 Crafts Tube 咧就會教大家喺屋企咧都可以整到出邊幾十蚊嘅甜品啦。第一炮當然係抹茶心太軟啊！好，講下材料先，雞蛋1隻。糖咧30 gram， 無鹽牛油40 gram， 白朱古力40 gram， 低筋麵粉35 gram， 仲有啲抹茶粉添5 gram。首先呢，就係將無鹽牛油同埋白朱古力再熱水溶咗佢。如果你驚個溫度難控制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分開兩樣材料用嘅。再加埋砂糖混合咗佢哋，落埋雞蛋同埋抹茶粉攪勻，最後加埋篩過2次嘅麵粉，搞到冇大嘅粉粒呢就好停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起晒筋好硬噶啦。焗之前呢，記得要喺個杯嗰度搽啲牛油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會黐底噶啦。倒咗入個杯之後呢，就要加返一層保鮮紙，再放落冰箱雪30分鐘。唔需要預熱焗爐嘅，不過有雪同冇雪嘅溫度呢都唔同，你要留意返啊！因為每個焗爐嘅溫度咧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咧你就要試咗一杯先至好，再整第二杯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唔小心揩大咗個火咧，就會燶咗啦。咁我比較中意咧撈埋雪糕食嘅，咁 Häagen-Dazs 咧就係我最愛，所以咧就不一球，一凍一熱，超級好味。其實我諗住重拍嗰個 shot 嘅，但係咧我真係一個人食咗2嚿啊！所以短期內都唔會再整呢個綠茶心太軟噶啦，所以就補唔到一個完美嘅冇燶度嘅版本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呢一個食譜呢係絕對正常同埋正確嘅，咁希望大家喺屋企可以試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 follow 我 Instagram、Facebook 同埋 blog 睇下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